首先第一咧，佢要用佢呢一隻嘅酵素洗面粉，係呢個魚。咁其實呢啲粉咧，你加少少水落去咧，一遇水咧，其實就溶咧就變奶狀嘅。咁咧就捽啦，咁就起泡啦。洗下面先，呢個大家見唔見到？都好滑劣嘅。其實我尋晚咧收到我有做少少實驗嘅，我係攞啲化妝嘅嘢咧搽咗之後咧去落咧，佢係落到嘅，即係輕微嘅妝佢係落到嘅。佢呢一隻洗面粉啊，我覺得係 O K 嘅。跟住佢呢個通拿咧好正㗎，佢係多肽水，佢哋叫 peptide 啊，大家知道啦。同埋呢啲咧噴通拿咧就唔好咁近面噴，同埋真係冇噴入眼，我哋係離遠噴。噴好多下都冇問題嘅，我自己本人咧就唔會拍嘅，我係會印嘅，會捽嘅，因為咧其實你拍嘅時候咧，佢係好容易咧喺空氣裏面俾你拍咧就會冇咗嘅，你又唔好等到佢完全乾晒你先至去做喎 ，OK？你係要等佢仲有少少濕嘅時候咧，就係做你下一步。咁下一步咧，佢要求咧你種鑽石之前咧，佢要求你咧先要去角質，你就搽好薄得噶啦，即係去角質嘅嘢咧，你唔使搽咁厚嘅，嗱就係咁樣薄薄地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俾大家睇下啦，頭先嗰個嗱你係輕輕呢個就係去角質嗰個啦，就有少少啫。鼻你就可以捽多少少啦，跟住咧就呢啲可以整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已經都幾白淨噶啦，跟住就2號啦，2號咧就係佢係保濕嘅，佢係想成塊面咧都係要有營養先嘅，有完營養之後先至種呢個鑽石嘅。佢聲稱係出嚟嘅效果好似呢個叫做打咗水光槍嘅。佢話種咗鑽石之後咧，因為你激活咗你嘅皮膚啊，其實佢會生好多即係新嘅細胞出嚟咧，其實你皮膚咧就會變得好乾嘅，係。同埋咧，而家再噴下呢啲多肽水啦。首先咧，佢係會擠壓頭先嘅，係啦，咁咧可以咁樣抹開。佢呢個你大家見到佢係好液態嘅，少少吉吉地喎，推開佢之後先至壓。唔好嗱，你梗係推啫，但我唔係叫你捽喎 ，OK？ 同埋佢有啲植物修復嘅精華喺入面嘅。咁咧，我嘅問題重災區頭先講過啦，啲斑啦，即係邊度重災區？冇錯，就壓多啲。多啲你冇壓到隻眼，你入到隻眼就好大件事嘅，所以咧離隻眼遠少少。呢啲種鑽石啊，呢啲綠色其實係海藻嚟嘅，係啊，而家大力跌得落去，唔痛㗎，唔痛㗎。呢 set 嘢嘅精華啦，跟住就壓晒落去咧，就攞精華，因為播種啦嘛，大量大概擠9泵出嚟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因為呢支嘢要5日內用晒佢嘅。而家呢啲時間你都盡量係用因為嗰隻手仲有嘢嘛，即係唔好嘥咗佢啊！將個多肽水咧，佢通拿咧當水咁樣捽一捽，最後連嗰啲精華都冇嘥，再壓下去。咁咧有幾個位咧係要抹乾淨嘅，緊要一個咧就係隻眼眉可以抹啦，跟住沿住頭髮邊可以抹。同埋下巴下得呢啲位係唔可以有嘅，因為呢度我哋好多淋巴，嗰啲淋巴如果有呢個鑽石咧，會好痕，好唔舒服。好，跟住第二步就係佢個 cream 啦，佢呢個係黃油 cream 嚟嘅，佢個蓋咧，佢較咧就大概1/3個蓋，即係用個蓋咁樣筆啦，大概1/3。咁咧呢個係好有效咁樣俾到啲好好嘅營養你塊面咧，因為佢而家個鑽石入面一路刺激緊你嘅基底層噶啦。嗱，其實基本上咧而家壓咗入去噶啦，你唔好大力咁樣捽就得噶啦。其實你輕輕咁樣塗開佢咧，你係唔痛嘅。你係少少吉吉地嘅感覺嘅啫，佢壓佢幾壓咧，佢就會將佢咧最後個油逼晒出嚟，同埋佢個較手法就係隻手洗一洗先，即係你捽晒之後，你成手其實油淋淋噶嘛，你隻手洗乾淨之後，最後你壓一壓就將佢最表面嗰啲油分咧，即係抹走佢，咁一樣啦，因為佢又係唔建議眼啦，同埋個下巴嗰邊位咧係有，同埋個嘴邊咧佢最好都抹一抹，係啊，抹咗佢，抹一抹佢髮邊，跟住最後咧就佢叫做 calming balm 啊。即係CB 霜啊，人哋 BB 霜佢就叫 CB 霜，佢係有顏色嘅。咁咧如果去街，佢呢隻其實佢係有顏色嘅。如果去街嘅話咧就搽薄啲，但係如果夜晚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厚啲都唔驚嘅。OK，因為佢咧係最後一浸咧，好似個膜咁咧，保護晒你成塊面咧，就唔會受到出面空氣裡面嘅污糟嘢嘅即係侵害咯。如果有啲氣剪嗰啲咧，嗰啲 sponge 細個嗰啲咧，係啦，你到最後咧，因為佢都係你覺得嫌佢厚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壓下去咧又係。其實基本上咧，因為佢而家刺激嘅，佢將啲嗰啲叫做咩鑽石粉喺入面一路其實喺基底層拮緊你㗎嘛，一路刺激緊你，好似你針灸啊，所有其實原理都係咁啫嘛，一路刺激佢，咁佢咪不斷生啲新嘅細胞出嚟咯。所以其實你而家要做好嘅咧，首先咧你就要唔好俾佢發炎，唔好受感染。所以咧你搽呢最後呢一浸咧，其實係保護膜嚟㗎，佢只不過係有一個有顏色嘅保護膜咯。不過我自己咧有睇過佢哋講咧，因為呢隻係會甩色嘅，咁所以你日頭咧嗱，基本上你着白色衫咧就好容易揩污糟。我今日你呢邊我特登着黑色咧，我就係驚佢會揩到我啲嘢啦。咁第二咧就你瞓覺，如果你要搽呢啲嘅時候咧，因為你瞓覺你會掠你個枕頭或者張被㗎嘛，咁所以咧其實我會建議你咧個枕頭要鋪條毛巾啦，你一啲你唔要嘅毛巾啦，深色嘅毛巾啦，同埋你個被咧會掂到你面嗰個位置都要鋪毛巾咯，因為如果唔係咧一定揩到周圍都係嘅，因為呢個佢哋話係甩色嘅。我覺得眼呢啲位咧，尤其是咧佢講到明咧，因為驚咧佢搞一搞你唔知咧入咗眼咧，其實真係會傷㗎，所以咧眼呢啲位咧真係唔好有呢啲物質啊。跟住落嚟咧嘅保養係乜嘢啦？你沖涼嘅時候，因為呢個咧唔可以直接用水沖嘅，佢話因為俾啲時間佢喺入面修復啊，咁所以咧洗頭要向後洗嘅，唔可以呢個叫做
捽面啊，或者用嗰啲洗面粉啊，或者任何洗面奶嚟洗面嘅。咁佢要洗面咧，就係用一個濕嘅頭先嗰個洗面巾啦，跟住就少少抹下佢，印下佢抹。其實要印走嘅就係表面頭先嗰個 CB cream 嘅啫。當你抹走晒啦，全部乾淨之後咧，又重複個動作就係呢一支嘢啦，就個精華啦，要擠9 pump 到啦，大概9 pump 咁樣啦。跟住咧就搽呢一個啦，呢個 cream 啦，跟住咧臨瞓覺前咧就口敷呢一個啦，即係呢個就厚啲嘅 ，OK 係啦。咁如果你一日真係做到4次，因為佢話最好一日係4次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6 7 pump 咁樣咯，即係少少咁樣啦。咁跟住又係抹走咗之後就擠呢個。搽呢個，跟住又搽呢個 ，OK， 跟住就翻工，你就唔需要搽防曬噶啦，基本上係冇問題嘅 ，OK。咁跟住4個鐘之後咧，咁譬如話食 lunch 啦，嗰啲時間咧，你又可以重複呢個動作抹面啊嗰啲咁樣啦。跟住可能放咗工翻屋企啦，咁你又可以做呢個動作一次啦。跟住臨瞓覺又可以做呢個動作一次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嘅次數越多，咁你每次搽嘅分量就自己平均翻咯，OK。